今日開箱金大枝上上籤餅乾，咁上網睇過咧就有賣24蚊啦，最平最貴咧我見到有啲 e-shop 係賣35蚊都有嘅。咁我呢個咧點解會買咧？其實就係我喺marketplace 見到啦，咁佢就其實得翻最後2盒，咁但係特價係14蚊，咁所以買嚟睇下咩嚟啦。咁金大枝因為我都食嘅，最中意食就係原味嗰隻味啦，最有餅乾味。咁啊一開之後咧，其實有個金屬嘅 charm 咁樣啦，咁就上籤金大枝咁樣。呢個唔係重點啊，原來咧一開咧，我以為係好幼嗰啲一條條原裝嗰啲金大枝啦，原來唔係喎，佢係一個闊版嘅金大枝，同埋咧佢上邊咧真係印咗一啲籤紋喺度嘅。咁佢個桶咧就已經係抽出好運，吃出好運，咁就叫你抽下個餅乾條啦，咁就搣咗嗰個上嗰個蓋先啦，咁佢都係硬卡紙嚟嘅，咁但係都相對容易搣啦。咁搣咗之後咧，咁就準備可以抽籤啦。咁啊，睇下係咪真係抽到出嚟。咁裏邊應該都有10零支嘅金大籤嘅，金大枝唔係金大籤。但係咧，其實咧佢好難掟出嚟嘅。咁我一掟咧，根本就係個蓋佢唔係好實啦，咁啊散晒出嚟啦。咁不如我哋睇咗佢裏邊有啲乜嘢嘅籤紋先啦。咁其實佢 total 咧有15支左右啦，15支。咁就有啲斷咗，我唔知係頭先我啱啱整斷啦，定話佢運送過程裏邊斷，咁但係都好難免嘅，因為其實佢都係餅乾條嚟啫。但係咧好得意，佢每一支籤紋咧都唔同嘅，譬如身體健康啦、減肥屋潤、龍馬精神、活力過人、貨如輪轉啦、越揾越有、金榜題名、揚名四海、一帆風順、步步高升、家財兩旺、金玉滿堂咁樣，咁其實都幾得意。total 咁數過係有 exactly 15支啦，心想事成要乜有乜啦。咁就都係一啲好意頭嘅籤文，因為佢都講明咗喺上籤啊，其實係冇唔好意頭嘅。咁咧就俾大家望一望 total 有15支。咁啊，我試下啦，睇下擠翻晒落去，睇下係咪真係抽到。頭先試過啦，因為其實你望下都好逼嘅，咁啊，其實佢喐唔到啊，咁我就不如咧抽幾支出嚟，就睇下咧係咪真係抽到先。再試多次，撳住啦，今次其實係唔係好掟到出嚟嘅，咁咧我就攞起其中幾支啦，然後鬆動啲啦，咁應該咧就抽到啦。但係都要撳實個蓋咯。嗱，得啦，睇下抽到邊支先。我係抽到呢個龍馬精神活力過人嘅。